係啊嘛，玩呢啲？冇錯啊！健力士世界紀錄全球最高商業笨豬跳啊！全塔咧係高338米，笨豬跳嘅高度咧係233米啊！嗱，跳落去嘅時速咧係高達每小時200公里嘅，仲可以雙人跳添。好，邊個願意同我一齊喺233米跳落去？嚟，一齊升啊！冇可能，我為高級。安全起見都填個生死狀啦。好，有冇以下嘅健康狀況？冇，全冇。 No。搞掂 ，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其實咧，做姐姐最開心咧，就係唔係靠啲男人，係靠啲小鮮肉。多謝你 GM。唔驚，我保護你。要信任。多謝你啊！ Okay, 30 seconds, 30 秒。Oh my goodness。我哋得嘅。得嘅。係，愛你哋啊！點都唔放手 ，OK。係，頭先喺度啊！ Oh my god，哇真係。喺度啊！腳尖喺頭邊嗰度，4隻腳喺頭落去喎，4隻腳尖動頭添。哇！好靚。唔係喎，嚟緊真。靚，驚啊！但係衝出人生嘅第一步。3、2、1。你望唔敢望呢度啊？真係好。我驚過佢嘅，點解會？係啊，好靚啊！好似飛咁樣啦！係啊！哇，終於做到隻仔！哇！我嗌咗2次曾志偉，其實我想講咁節目嘅係，唔好意思啊，人生最漫長嘅5秒啊係。我哋冇失禮啊！嗰件事真係好恐怖嘅，因為咧條繩一鬆咧，你嗰下要凌空跳落去咧，係真係好驚嘅。我真係睇，我係眯埋咗隻眼。但係回彈翻上嚟嗰下咧，好靚啊！我哋有個360度嘅景色，多謝你知啊！攞證書，攞證書。第一次。叻。Sorry， 你俾我 ready 多幾秒。No。放手機。5、4、3、2、1。係有啲緊張嘅，但係真係好靚，好爽啊！多謝大家俾我完成咗呢個人生好想挑戰嘅一件事。後生咗10年啦，太好啦！最難忘邊一刻啊！一開頭我仲喺度想5、4、3、2、1嘅時候，好想再等多等，跟住之後算啦，佢好用喎，好恐怖嘅。你部揸樓梯好靚，好靚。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後邊兩個都行快啲啦，得㗎。飲醉酒咩3晚嘅時間，我哋琴晚就食咗米芝蓮餐廳啦，今晚我哋就食 fusion 菜，咁啊有中菜西做，西菜中做，係咪完全感受到啊？呢個湯馬介休忌廉濃湯，試下先。哦，佢上邊呢浸係咩嚟㗎？哇！呢個真係鹹香，即係澳西湯呢個係咪 Yes。因為平時咧馬介休成日咧做啲 main 嘅 course 咁樣，就做湯咧就比較少，尤其喺呢間餐廳未見過，直情未見過馬介休攞嚟做湯。可以試下其他嘢嘅。好。呢個犀利啦，呢個係澳洲牛橫格雞橫格雞係咯，拌呢個太極醬。橫格雞平時我哋咧日本燒烤啊先至會食嘅喎，係太極醬真係太試下個汁，呢個太極醬犀利啦！咁就係老闆咧親自研製嘅，咁啊將咧即係我哋中國人成日煮飯就落豉油啦，咁西方人就成日用個調味咧就係呢個法式芥末嘅，咁啊就 mix 埋一齊。就好似太極咁樣咯，以油制剛咁樣，所以就叫做太極醬啦。我要試。其實落咗㗎本身，你係咪唔夠啊？係就咁試一啖個醬。呢個橫格雞嘅肉咧，其實咧有時候你食得多咧會流啊，因為個牛味太多咧，咁咧嗰個太極醬咧突然間有種 fresh 中和翻 fresh 嘅感覺啊，係。哇！水蟹粥。期待。水蟹燴飯啊！
平時去澳門食咗太多水蟹。我係好中意食水蟹粥㗎，因為個蟹味好濃郁啊，係。哇！你見到好多水蟹肉啊。係啊，因為咧呢度嘅老闆咧，每日咧就去水上街市買新鮮嘅水蟹啦，咁跟住咧自己係拆肉㗎，好辛苦，心機嘢。係啊，心機嘢。哇！好好啊嘛有隻鮮甜，真係好鮮甜。呢個真係中菜西做嗰個感覺啦，就係。嗯。咁啊，開始你唔單止中意食呢個水蟹粥，仲中意食水蟹燴飯。嗱，我揾咗間好正嘅早餐帶大家食呢度。有氣啊！哇，GM 啊，你係有鋪早餐癮嘅喎嚇！請一日假去旅行，你都要嚟食早餐嘅。哦，梗係啦，一日之計在於晨啊嘛，早餐好重要嘅。好彩呢間嘢都有啲好嘅推介。我呢個咧就係牛尾湯通。嗱，澳門咧好中意食呢個牛尾湯通嘅，香港咧係好少見到嘅。哦，我呢個正呢個辣魚包啊，沙甸魚嘛，澳門周街都係噶嘛，識貨識貨。我呢個都係招牌嚟㗎，嗱就係黑松露滑蛋牛角包。GM 咁你嗌咩咧？我呢個係馬介休球，不過呢個係嗌俾大家嘅。我自己嗰個味嚟，我覺得重點。唔該，你食先，喺度嚟㗎啦。呢個你㗎啊？GM 我哋食早餐啫喎。早餐咯，食西多士咯。廢水西多士，點解話我廢？你知唔知啊？早餐咧要攝取多啲能。唔係話你廢啊！澳門廢水即係珍珠奶茶，你唔好下下都覺得我哋針對你啦。雖然你真係廢，唔係你真堅廢嘅。你唔夠廢先要食到。你認我哋都冇乜所謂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喺昌明花園。係啦，坐咩車啊？我哋坐3號，然之後咧就去到新馬路落車。啊，澳門通咧，除咗搭巴士之外，仲可以搭咩咧？輕軌同埋買嘢都得嘅。同埋咧，我哋用澳門通咧搭巴士咧係3至4蚊嘅啫。如果你俾現金咧6蚊嘅，同埋咧我哋買咧好方便嘅。喺超市啊或者便利店嗰啲已經買到㗎啦，130蚊一張啦。跟住100蚊咧係攞嚟用嘅，30蚊咧就係買張卡嘅錢嚟嘅。係啦，咁你就去超市啊嗰啲增值啊就 OK 㗎啦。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冇問題係已經。咁好似我哋香港好方便。好方便啊！咁同大家介紹下，呢度就係關前街，而上面咧就係大三巴啦。知唔知點解叫做關前街啊？唔知。係因為咧以前呢度咧係海關關口嚟嘅，所以叫做關前街。同埋以前咧呢一帶都叫做古董街㗎。咁又可以買啲 vintage 嘢啦。係啊，嗱，同埋近排咧多咗好多文創店啦，或者 coffee shop 嗰啲嘅，咁啊可以另一類行街嘅 feel 啦，我哋。行街梗係要 shopping 啦。買嘢買，拜，抌低啲仔。我哋又去行下咯。牛仔褲啊！好啊。係啲 vintage。呢間係乜嘢？會 OK 喎。哇 ！vintage 包包啊！哇，有啲真係未見過係。好型，我成日覺得以前啲包包。呢個好型。你想網上搜係咪？我想睇下佢。哇！呢個公事包嚟㗎。佢係型㗎喎。咁你睇下幾多錢？打開。佢俾翻個袋嚟㗎喎。咁好嘅。係啊。講下價。係咯，6000零蚊都得嘅。6萬6嗰啲真係。喂，做咩？謝絕喎。謝絕議價，長得好看也不肯。咁我哋真係講唔到價。因為太靚啦，係啊，冇辦法，咁啊，擺翻低啦，留翻啲冇咁靚嘅人買啦，係啦。哇！嗱，GM 嗱呢度咧就有3層高嘅，最底嗰層就咖啡店啦，第2層咧就係賣皮革嗰啲手工藝品，第3層咧就見到啦，哇好多牛仔褸啊、皮褸咁樣，嗱感覺係咪好 vintage 先？但其實全部都係新衫嚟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出嚟睇下。想揀翻幾件喎。好啊！哇！我都想試下買件皮褸，仲要咁特別嘅顏色，等我試下佢先。Emma 點啊？如果你係女仔嘅話，會唔會俾我參到啊？冧到爆啊！你揀咗皮褸，我梗係揀牛仔褸啦，得唔得？GM 點啊？掂晒係嘛？同我爭少少啦，不過冇可能，一定係我好過你。哇，好靚仔，好靚仔！哇，識貨。
哦，影緊相啊，搭咩啫？幾好啦，影相。哦，偷情。哦，擺明俾你睇嘅係談情。哦，談情。好啦，我哋依家4個去談情啊！依家去食嘢，究竟點去？啱啦，順便教大家多一個技能啊，就係 call 電召的士啊。哦。係啊，因為自助餐好多人嘅，我哋要早啲過去霸頭位噶嘛。call 的士咧就係最明智嘅選擇嚟，教大家點樣用先啊。首先咧就打開個電召 app 啦，然之後呢度輸入上車地點或者你用定位都得嘅，跟住之後咧再撳呢個坐車人數啦，咁我哋1、2、3、4 4個啦，跟住咧你可以揀紅的、藍的咧都可以揀嘅，咁填好之後咧就可以撳 call 噶啦。好啦，呢個 app 咧方便在於知唔知咩啊？咩？就係你係香港電話號碼咧都用到㗎，師傅可以照樣 call 到你㗎。得啦，知啦。佢知嘅。養幾耐啊？要？唔係 say 個 hi 啫。情啦，情。OK。前輩們。我閂門㗎啦，你唔好上車啊。咁我坐前邊咯。好麻煩咩？哎呀！哇！我揸住。哇！係啊，正所謂早起的鳥兒有自助餐第一位食。哇！好熱鬧，好多人啊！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自助餐咧已經有好多年歷史㗎啦，算係自助餐界嘅指標嚟㗎。嗱，佢以前咧就喺澳門啦，咁近幾年先至搬咗嚟氹仔嘅啫，同埋佢嘅食物款式誇張啊！係全澳最多㗎，有成18個區域啊，個個區域都係唔同嘅食物嚟㗎，好食啊！我有策略㗎。咩？食晒佢。好呢個策略。哇！我好少見到咧自助餐係有燉湯嘅，仲要係真係重料㗎。我見到佢係有好多一盅喺度咯，即係佢唔係一大煲嗰啲，所以係一定係燉出嚟嘅。有冇人中意食呢個豬腳薑㗎？有，好中意。好正宗，佢嗰啲骨啊，嗰啲膠原啊，正，即係食落去可以黐住個嘴唇嗰隻。我等陣都要食呢個碗先。嗱，我咧真係甜品愛好者嚇，平時咧好少會有雞蛋仔嘅，仲有呢個梳芙梨個 cream 自己擠㗎。你啲平時香港要排隊㗎。係啊，我哋都有排隊，但係呢個任食㗎係。我想話咧，晏晝已經咁多嘢食，夜晚嗰陣係咪仲多嘢？不得了！星期5、6日嘅夜晚仲多嘢啊！哇！食到咁飽，而家帶大家出嚟呢個綠茵盛景花園度行下，打下卡啊！係啊，秀儀，我哋咧唔好阻住佢哋放閃啊，一定好閃啊行啦！又剩翻我哋2個喺度。點我啊？唔好咁肥啊！準備跳啊！1、2、3。喐下嗰邊啊，嗰邊面，好，搞掂啊！咁快？喂！喂！嗱，行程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有2個選擇俾大家揀嘅。Plan A 就係我幫大家揀嘅，玩 VR。去旅行梗係要玩呢啲啦，呢度咧就係全澳最大嘅高科技電子體育娛樂主題樂園。咁一個 VR 遊戲咧就80蚊，430蚊咧就可以任玩2個鐘。咁今日咧人流就唔算多，咁我哋咧繼續玩翻個任玩啦，抵玩啊嘛。好，伸出你嘅黃金右手。4位唔該，嚟。嗱，即係我哋入場咧同埋玩每個遊戲咧，嘟呢個 QR code 就 OK 噶啦。哦，明白晒。咁去玩啊，去玩啊。Go，拜拜。而家玩啲刺激啲嘅，我哋男仔咧就會做機械人，女仔睇下大自然咯。不過呢個咧有個身高限制，就係150以上先可以玩嘅。點可以介紹俾老闆？一齊玩咯！我全打啊！要離心力嘅喂！哇！哇！呢行都大。哇！勁過 Michael Jackson 啊！好慘！
你得㗎林秀喂，儀。一嚟啊咁嘅。係啊，你望我下面就唔驚㗎啦。人生總要行出第一步，嚟大膽啲，好嘢 ，very good。你望佢後面。唔係佢係一望下邊啊，你完全冇望，哇！原來親歷其境有啲驚喎。我都話㗎啦。唔得啊！你望一望，幫手啦你望一望下面俾觀眾睇下嗰個底係點樣。好啦，喂，係啊，你行過去得㗎啦，俾人上翻嚟，拉嘢，拉嘢。你撐高個人，係啦，挺胸收腹，係啊。我先轉咗個 VR 嗰塊鏡。你合埋眼咪得咯，林秀儀，我叫你望。我合咗。嗱，呢個咧就厲害啦，係我哋呢個 VR 樂園嘅王牌嚟嘅。我好想同大家玩，不過得3個位，咁我做細㗎嘛，咁就讓你哋先啦。好啊，好正㗎，玩得開心啲啊 3、2、1，瞓就嘈。巴嘅定咁樣，哇！喂，再轉！好啊！有乜感覺咧？我想問。果然好尊重前輩啊，係，但係好刺激嘅，果然係王牌。刺激。好嘢！好啦，曾展宏戴翻個罩先啦。前輩叫我戴，點解唔戴好，咧？有啲嘢咧係要一齊享受嘅。咁我一個人啫嘛。如果覺得 VR 太刺激咧，不如揀 Plan B 斯文啲嘅 High Tea。呢啲行程先至啱我噶嘛，扮下貴婦嘆下 tea 咁樣先係放假噶嘛 ，right？仲有大家有冇 feel 到啊？我哋喺個酒店嘅正中央，再望下上面 ，Oh my God！呢個天幕啊，一望上去，我好似置身喺天空嘅感覺啊！哇！真係好舒服嘅。仲有我哋嘅周圍，你睇。有啲草喺度啊，長頸鹿啊咁樣嗰啲，唔錯。扮得好啊！翻嚟啦。唔係翻嚟。我覺得最開心係見到啲 LED wall 咧，佢會不停變嘅，咁有唔同嘅環境啦。譬如而家我哋就好似去咗葡萄牙咁樣啦，咁啊一陣間咧好似話有啲大自然嘅畫面會出現嘅。同埋咧呢度係好重點有一樣嘢嘅，就係有一個特別表演。好戲啊！踩咗上喺個頭咁樣飛過嘅。嗰隻有啲唔同嘅，有心心嘅喎嗰個海豚。邊個？你佢飛緊埋嚟喎！真係飛埋嚟做乜嘢啊？叼住嘢喎！哇！頭分！單膝跪，隔離台㗎咋？單膝跪。唔好意思咁多位，其實我準備㗎，Mayan，孝敬你啊！呢幾日嘅養育之恩，請你收咗佢。送戒指咁咩？咁恐怖嘅咩？你見你帶我周圍玩咁開心。欣賞你，學下嘢啦。係啊。哦，原來你中意呢味嘢，我叫過隻海豚再拎隻戒指出嚟咯。Evan 唔係咁簡單㗎，呢件事咧要 book 㗎，同埋咧要6位數字啊。不過如果你想用呢個服務咧，我可以幫你 book 嘅。富二代。話晒我都姓曾啊嘛。喂，送嘅喂。嗱，我哋食埋晚飯之後咧，就會翻香港㗎啦。咁距離晚飯時間咧，仲有幾個鐘頭時間。我諗到一個地方，大家一定會覺得幾得意嘅。有冇咁得意先？買飛。其實澳門同埋大賽車咧真係密不可分啊，所以每年咧都有好多人咧過嚟澳門睇賽車㗎。而今年個澳門格蘭披治大賽更加去到第70屆啊！哇！哇！但係我記得咧，之前我個 Macau friend 咧帶過嚟呢度咧，呢度唔係咁嘅喎。近呢2年咧，成棟翻新咗之後咧，個感覺豐富咗好多，誒同埋多咗好多體驗啊！去玩啊！體驗下喎，係啊，體驗下。好嘢！輪到我哋一齊玩啦！有電單車模擬嚟，帶翻 VR 先。我諗我驚我左右咧都搞唔掂啊，所以用肉眼啦。我哋可以簡單版玩嘅。好啦，簡單版。 3、2、1，開始。喂，俾多啲油，好似一俾多啲油。嗰邊都你邊有許文軒？我唔知啊，我見到你啊，完全。但食米啊，我唔記得咗要扭軚啊！哇！啲彎位真係搞唔掂。我見到啊，撞！係啊，你同一個位啊。對
唔好踩加油啊！哇 ！Oh my god！ 輸咗啊！點解我俾佢用咩贏咗㗎？我哋未到最後一秒特登俾佢贏嘅，我係特登俾佢贏嘅，有女仔啊嘛。嚟到澳門，梗係要買翻啲手信翻去啦。梗係要啦，去手信街啦。我帶你哋去一間超過60年歷史嘅鋪頭，由街頭已經聞到佢嘅香味㗎啦，好香啊！走後面咧，聞到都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勇哥，好朋友嚟揾你啊！你好啊 Hello， 我想問你，啦，入去啦！可以入去啊！哇，咬啲嘛！做咩？呢間鋪啊，晏少少嚟都買唔到㗎，皆因佢哋家庭式製作，杏仁餅每日只賣1000盒，一啲特別嘅口味，例如肉心杏仁餅啦，同埋蛋黃杏仁餅，每日得20至30盒添㗎，日日都排晒長龍㗎。邊個㗎？哇！好靚啊！我哋都好靚。喂，唔得，再嚟，好靚！勇哥靚咩？勇哥聾咗。哇！真係用炭爐㗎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咪好似嗰個鋪頭隔離啊？係個廠啊！係啊，同埋家庭式嘅做法係。咁我哋係咪可以去買嘢啊？商品可以。有冇仔？哇！我哋整完餅冇晒，好好啊！每款都係留咗一盒俾我哋。哇！勁珍貴。哇，好難！我要肉心啊喂！我要呢個，蛋黃肉心啊係。掃貨，個雪花杏仁片。嚟到個數㗎啦，排咗咁耐。呢個咧？要唔要？可以。好啦，上一屆去旅行澳門篇咧嚟到尾聲啦，辛苦晒大家啊！咁啊，由於咧我哋翻香港咧好快，所以我哋有時間咧食多餐晚飯咧，玩盡佢好唔好？咁我亦都咧揾咗一間咧係澳門第一間 Wine on Tap 嘅餐廳。Wine on Tap 係咪即係自己斟咧？係嘅，咁啊呢度好好啦，俾288蚊咧就可以任斟任飲3小時。呢度咧有成24款嘅紅酒咧、白酒任你選擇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都知道你哋嘅酒量咧冇我咁勁嘅，可以逐杯買嘅。嗱，你可以買呢度嘅儲值卡，有200蚊嘅面值、500蚊嘅面值。咁啊，亦都可以選購咧呢度有成咧100款嘅葡萄酒啊，每杯咧係由20蚊起。咁啊，有平飲啦，貴有貴飲，最緊要咧就係啱自己嘅口味。飲杯，咦，各有所好喎。係啊， 2杯紅酒，2杯白酒啊。我相信咧，我哋係第一次以呢個 combination 一齊嚟澳門啦，亦都可能係第一次拍旅遊節目啦。我相信大家嘅感受咧應該都好深嘅。咁啊，師姐你講先啦。咩師姐啊？我好後生㗎咋，我好後生㗎咋。我對嗰個 VR 嘅印象好深刻，你帶我哋去玩嘅，因為我冇諗到咧，我去完嗰個 VR 之後咧，係會可以沙聲沙到成個身，都仲沙緊㗎。係咪沙到尾咯？直接沙到尾咯，同埋係真係好玩嘅，因為都未去過一個係成個 VR 嘅地方，入邊係有咁多唔同種類嘅遊戲嘅，係啊，係開心嘅，多謝你。我覺得係睇你尖叫係最開心嘅。係咩？係啊，但係你自己都唔差喎。係咯，你都嗌得好勁。其實我哋4個都嗌得好嘈喎！我哋真係，一雙百中啊，係咪？係，因為以前咧成日去澳門都係做嘢多啊，即係好少係真係逗留咁長時間啦，即係來回啦，即係來回啦，同埋有成日食嘢方面，我永遠都覺得啊，好食好多咧，即係以前傳統嗰啲葡國餐啊、葡國雞啊咁樣噶嘛，都好好食嘅。但係今次我發現咗好多新嘢咯，即係好多都係 fusion 菜啊 crossover 咗啲新嘢嘅。啊，GMBB，我啊，其實我今次真係好開心，因為我本身咧，抹嘴抹嘴。又咁叫你唔好咁留意咯。我嚟澳門嘅次數真係好少，好似係細個嘅時候嚟過一次啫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體驗咗好多嘢。咁我最有印象咧就係跳笨豬跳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一路自己好想跳嘅，但係自己一個人咧有啲唔敢啊。咁今次有大家陪我，我終於跳到啦，好似完成咗人生嘅 checklist，我覺得自己 level up 咗。其實我都冇諗過三日兩夜係可以個行程係咁完美同埋咁滿嘅。我哋都算係行程緊密嘅。希望大家玩得開心啦，食得盡力啦。耶！你哋嘅樣，耶耶。